好，歡迎翻到嚟卡斯維加斯。今日有我阿金喺度啊。咁咧，今日你一睇就知道我哋開咩啦。我哋就開跟揼嘅。咁今日開乜嘢特別嘢咧？就係呢一箱啦。我之前訂咗嘅，咁就大家估下乜嘢？其實整一整，我呢個冇寫喎，呢個 OK 喎。寫 band 啊，呢度 sorry，呢度有寫，但係應該睇唔到嘅呢度。會係啦。係 W 嘅30週年特別版嘅卡，咁咧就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個工具咧，工具箱戒刀俾人收埋咗，可能收埋咗嗰度。好啦，頭先係咪呢度啊？頭先唔喺我度，應該係阿 Leo 收埋咗嘅。哎呀，冇工具箱添。係啦，頭先就見到把機都。誒，你開嗰啲箱，你開嗰啲膠盒應該有鉸剪嘅，鉸剪都 OK。係啊，戒刀鉸剪都 OK。係啊，攞嚟鉸剪先。好啦，我揾下鉸剪唔使噶啦，有鉸剪就乜都得噶啦。呢個就因為之前訂咗噶啦，係啊，所以咧佢入邊就有啲能量卡啦，應該有張 PayMac 嘅，係啊，咁咧係。BD01啊，有 BD01，上次好似又係 BD01，有啦，唔該晒。係鉸剪真係好麻煩。係啊。哦，佢包得好靚啊！佢係啊，真係好。講俾你聽，佢係未開過㗎。搞掂。好，開箱俾大家睇啦！係個好靚嘅盒啊！咁咧有張紙條啦，咁啊講俾你聽，冇冇袋喎，得㗎啦，唔使㗎啦，放心，係啊，咁咧跟揼卡 game 啦咁樣，機動戰士 W BD01嘅 set， 咁其實咧 W 真係好多好靚嘅嘢，佢哋啲畫師咧真係好鬼犀利。純白色，咁啊 W 賣咩嘅 ？W 賣情感，賣歷史，因為已經30週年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有睇過 W 嘅話咧，就應該都超過30歲嘅啦。啊，阿武你有冇睇過 W 啊？有。有冇睇晒 W 啊？大致上都有睇。大致上都有睇晒。咁你中意裏邊邊一部機啊？我中意主角機 Zero 啊。主角機大 wing， 另一就唔係好中意啦。但係 Zero 有翼同埋即係羽毛嗰個。哦，天使高達，天使高達唔係零式高達。係啦。咁我咧，我中意沙漠高達啊，反而沙漠好多靚嗰個。係啊，我就係中意佢有靚。好，開埋裏邊啦。我記得裏邊係一開隻間就有得睇嘅，係啦，哇！係一張卡通咗嘅 PayMac， 有齊晒5指啦，係啦，喂，啱啱好啊，靚啊，呢個畫面有5指喺度啦。張 PayMac 其實我已經有好多跟揼卡 game 嘅 PayMac 嘅啦，所以儲多張啦，橫掂自己真係都中意 W 嘅。好 PayMac 之後咧，入我哋嘅正題啦，就係有呢盒嘢啦。咁我咧有卡盒啦，係啊，有卡盒。咁呢個卡盒係 W 嘅，係啊，30週年。就咁放喺得㗎，係放喺呢度都得㗎，係啊，洗唔到，係啊。咁我哋就開咗佢啦，開咗佢啦。入邊有卡嘅，入邊係啊，入邊有能量卡，我記得，同埋有啲人物卡，係咪人物卡？係啦，有人物卡嘅。我呢張人物卡都好貴啊，而家好似要500零蚊啊。呢張係特別版希羅豆、希羅油、菠蘿油。咁咧有卡套70張，中意玩 W 嘅人士可以用噶啦。有卡套、卡盒同埋裏邊有能量卡，咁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
都幾有心思嘅。不過有另外一套係鐵血孤兒嚟嘅，又係差唔多成 set 咁嘅，又係有卡盒、卡套同埋有呢一紮卡嘅。俾大家睇下，希羅油可以加2攻1血，有2張。之後呢個咧係覺悟嘅表達，就係可以抽2藍色專用抽卡，都幾靚啊！呢個叫咩名啊？莉莉娜、卑斯賴多嘛，係莉莉娜有2張。之後呢啲係能量卡嚟嘅，呢啲係啦。咁咧就有希羅啦，有佢專屬嘅 wing 根啦。之後有迪奧，佢死神高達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略嫌佢哋嗰啲畫風咧，就比較小朋友咗啲。佢呢個好似跟住就油彩，呢個係多洛，係啊，多洛。然後佢嘅重炮手啊，重炮手高達係你個之外啦。卡多魯，卡多魯。然後就係沙漠高達啦。沙漠高達好型喎，3代都好型喎。我尤其是好中意佢用嗰個鐮刀，唔係鐮刀嗰個咩啊？嗰個類似收割器咁嘅嘢，半月刀嗰個叫做。之後就5飛啦，5飛。然後就係佢部神龍高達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咁就。哇！全閃嘅，係啊，嗰個 pad 嚟㗎。唔係，係套裝全閃啫。咁就睇晒啦。咁就我覺得靚㗎呢套，係啊，呢套同埋孤兒仔我都會買。係啦，孤兒仔就係3日月嗰邊啦咁樣。咁其實呢幾張都實用嘢嚟嘅，呢幾張真係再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即係一定會藍色就一定會落嘅。抽2同埋。主角機 Pilot 希羅油2張，我估唔到佢有2張喎，2張咁啊抵喎。好，今期開箱就係開呢個啦，都幾多喎。都多㗎。佢呢盒今次比較真係好似 OP 嗰個咩1週年嗰啲嚟㗎啫。係啦，類似啦，係啦。但係啲卡都幾多咯。咁就有埋卡盒，有埋個卡套咁樣。咁下次開孤兒仔嘅時候，我哋再拍片俾大家睇。咁啊，好多謝大家睇到呢度，咁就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咁啊 ，like subscribe，咁我哋又會開Gundam啊，開 Pokemon 啊，開海賊王啊咁樣。你卡包呢喂？我冇買到。冇買到，渣嘢真係。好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